大家好啊！今日去咗12號線嘅平戀山站啊，因為屋企人要上嚟工作幾個月，咁我就跟埋佢上嚟啦。咁不如大家一齊睇下我住嘅地方啦。嗱，我哋呢住個地方呢，就係平戀山站 A 出口，係12號線嘅。跟住出咗閘之後呢，就咁樣行，嗰個位置就喺嗰度嘅啫，其實好近，即係咁樣過馬路，就係呢個位啊。我哋就係住呢度啦。跟住呢，佢嗰個入口呢係人面辨識嘅，咁呢照到你嘅樣之後呢，就會讀埋你個名出嚟嘅。所以你擺名登記嘅時候就唔好擺全名啦，唔係就將你嘅全名讀晒出嚟啦。到啦，有個健身室嘅，不過要月費㗎，100幾蚊一個月。就係呢個就係人工智能嘅人面辨識啦，我哋試下先。嗱，呢啲就係住宅式公寓啦，就係咁樣嘅。有啲人長租嘅，呢啲咁裝飾好啊。到啦，我哋住喺度，密碼鎖嚟嘅，多數都係。好，因為呢張梳化呢，佢比較舊啊，所以暫時揾個被袋同住佢先。我哋帶嚟一喼啦，咁呢，有冷氣嘅，咁呢個廳啦，咁有個露台啦。露台有個抽氣啦，星盤啊，電磁爐我哋自己帶嚟嘅，水煲都係，咁洗衣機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咧就冇得乾濕分離嘅啦，呢啲就咁嘅咋。咁就有個面盤啦，洗面盤啦。跟住就呢度望落去就係街，有個沙嘅窗沙嘅，咁咯，望落去就係頭先條馬路嘅啫。跟住咧，轉翻過去就係房啦，咁呢度有間房，係咯，衣櫃啊房啊咁樣咯。因為我哋冇接到啲被咧，比較亂。咁就大致上咁啦。租就3000零蚊啦，就包埋 WiFi 啊，水電嗰啲就自己俾嘅，係啦。咁呢，佢夜晚呢，就擺好多街邊檔喺地鐵口嘅麻辣燙。呢個呢？哦，啲煎餅。我哋要等10幾分鐘啊！隻雞翼。邊啊？哇！呢個新奧爾良啊！哇！成條街都幾多人食啊！真係。每日食一檔，你都試勻嘅咯喎，差唔多。不過呢蠔我就唔敢食，試多幾日，睇下有冇反應先。都係炒嘢。呢隻雞底啊，20蚊半隻，38蚊一隻。
荷葉雞係咯，下次買隻雞試下。頭先我買咗呢度，頭先買咗呢個飯團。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大灣區生活嘅點滴，請大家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啦，多謝大家。